係好吸引。我覺得唔係長髮嚟嘅，可能係中間長度嘅髮型啦。仲有嗰啲嗰啲斜音真係好型。仲有佢嗰個黑色粗框眼鏡咧，簡直係有人。我見到嗰個黑色眼鏡都想打飛機。你個黑色眼鏡打飛機？之前嗰啲咧，佢面上面嗰啲暗瘡，好似月球表面咁。等我想探索下佢添。繼續。我想探索佢嘅秘密之處。大佢龍出嚟。唔係咁樣。仲有冇啊？仲有佢嗰個賓杯嘅皮膚。喂，繼續啊！唔好聽住，唔好聽住，唔好聽住。仲有佢嗰個賓杯皮膚咧，真係好似賓杯。我呢個鳩噏嚟嘅啫。好似俾我去咗一個南亞地區嘅 feel。係喎，而家呢個我作嘅添。更加吸引嘅係佢有魔鬼嘅面孔，天使嘅身材，簡直可以俾747起降，喂1380。聽講個波係凹落去嘅喎，咁你點樣面對咧？我知啊，原來佢兩個波係盆地嚟嘅，咩塔爾木盆地咧，整個大寵物嗰啲咧，好似都係仿照佢做嘅啫，係人做嘅嗰個。仲有會唔會變咗黐地咧？人哋原貌人嚟嘅喎。唔制啊！我都諗過啲問題，不過佢係時工。我屌你啊！你自己個波仆街係鬼啊！我哋我都差唔多，代我愛你。講榮永上啊！影完啦。